人佢有4個仔，哇！啲仔女夠多啦吧？嗬！啊死啦！4個仔全部養啲貓貓狗狗，係啊，啊！佢話激到死啊！哇！仲有一個細拉仔咧，佢唔結婚，淨係拍拖，拍拖咧已經拍咗10幾年㗎啦，養到好多隻貓，嗰啲咧全部養狗，咁大隻狗嗱。而家咧有啲好多係移民出去啦嚇，剩翻佢2個老嘢喺度。佢話：哇，個狗貓啊都打包出國，嗰啲打包費好貴噶嘛嚇，啊！剩翻嗰2個孤零零喺度啊，錢又冇得俾嘅喎，咁啊即係話佢嘅養嗰啲咧，佢話要哇，你知道養嗰啲咧一病啊或者係咩咧，好貴人醫貴生啊，係啊，每一次嗰陣時，我哋養隻貓，哇，去親睇一次醫生2、3千蚊，係啊即係你人都唔使咁貴啦。係啊，因為你人啊買啲社保啊或者咩咧，仲有少少保障啊，呢嗰啲嗰啲冇㗎。係啊，我真係想睇下醫生你開啲藥，順便俾埋佢食啊。係咩可以嘅咩？唔係即係我咁講啊，係咪先？我自己睇都係200-300蚊，佢睇要2、3千蚊，係咪先？哦，所以有係啊時，依家啲人都化咗好多咧，誒唔